小艇咧離開呢個河道，冇干擾我哋嘅龍舟，唔該晒。咁咧見到呢一場嘅女子組第3場計分賽咧已經起咗步㗎啦。咁見到女仔嘅實力其實差唔多嘅啫。咁4號線道嘅灣勝雲中龍啦，同呢一個嘅3號線道嘅李小龍啦，加埋呢一個龍行者，其實就係睇一睇翻啦。而家見到咧3號線道嘅李小龍啦，都係一掌一掌拉心啦，越拉越有勁喎。見到啦，李小龍嘅訓練有素啊，越拉越有勁係追緊上嚟嘅，就係比龍行者咧爬得唔錯㗎。跟住就係呢一個李小龍。而家之後稍後微微嘅咧就係呢個灣勝雲中龍，跟住就係呢個龍行者，稍為落後少少就係呢個新界東之後啦。咁因為咧呢一場咧就非常之好啊，佢用計分賽嘅情況啦，咁所以可以睇到嘅。咁好明顯咧，見到呢一個嘅李小龍咧係一板一板追緊上嚟咧，有機會係帶出咗㗎啦。俾呢一個龍行者係第2名啊，第3名咧就見到呢一個嘅灣勝雲中龍，咁然之後咧就呢個新界東㗎。咁李小龍咧喺呢一個嘅逆風逆水嘅情況之下咧，仍然帶出咗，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灣勝雲中龍同埋呢一個。